在線恐怖電郵。Hi，又係我深圳嘅聽眾 KK 啊！嗱，今日想交單貨咧，關於個 uncle 嘅，係佢自己親身經歷嚟嘅。嗱，話說我呢個 uncle 10幾年前喺深圳呢，就租咗一個3間房一個廳嘅一個單位嚟住。咁佢同2個朋友，姑姐叫 A 同阿 B 一齊夾份住啦。咁有一日，我 uncle 咧咁啊自己翻咗屋企，咁坐咗喺度睇電視啦。咁佢話睇下咧，突然間見到個女仔就喺其中間房裏邊行出去個廚房度。咁佢心諗唔知邊個帶個女仔翻嚟啦。咁跟住都不以為然噶啦。咁過咗一陣，咁朋友 A 就翻出嚟啦。嗰個朋友就問佢：咦，你帶咗個女朋友翻嚟啊？咁呢個 A 朋友就話：冇喎，幾時又帶翻嚟啊？嗱，咁佢哋梗係以為係 B 帶翻嚟啦。嗱，之後佢2個咧咁一齊睇電視，都冇理到呢個女仔噶啦。咁過咗一陣，咁啊 B 朋友翻咗嚟，咁佢哋問佢：喂，個女仔你帶翻嚟㗎？咁阿 B 就話：咩女仔啊？冇喎。嗱，就喺呢個時候啊，佢哋3個不約而同，同時間見到呢個女仔咧喺個廚房行入個廁所度。佢哋覺得好奇怪啦，究竟佢係邊個咧？咁追入廁所睇下啦，點知當時1個人都冇。咁佢哋知瀨嘢啦，即刻衝出門口，唔敢再翻嚟啊！嗱，後尾先知，原來呢個單位咧之前曾經發生命案㗎，有一個婦女因為同老公有爭執，俾個老公咧打死咗之後，仲鋸咗個頭落嚟啊！聽講仲話嗰啲血咧噴到成間屋都係㗎。之後呢個 uncle 咧都搬走咗啦，唔知呢間屋而家仲有冇人住咧？哇！真係凶宅啦！喂，陣間又講下日本嘅凶宅啊，你住過㗎係嘛？有冇啊？有聽聞過，有聽聞過，係啦。好啦，咁今晚有高齡人士 Echo， 喂，大家咧好想問阿哥有冇相睇啊？相應該冇㗎啦，係咪先？唔會有啦。我只可以形容。好啊，但係唔緊要，一陣間我試下可唔可以喺收費部分時間咧，即係我邀請阿哥，咁我哋可能停10秒鐘，等阿哥出嚟講2句嘢。我唔知佢肯唔肯開口，因為佢平時佢都好少同我講嘢。咁阿哥可能好開心咧，今日遠道由日本過嚟，係咪？泰國、日本再嚟香港喎。嗱，我哋陣間要請一請阿哥，好嘛？我哋開咗咪佢，然後靜10秒鐘，睇下大家之後啲重溫聽唔聽到嘢，好嘛？阿哥幫幫手。喂，我聽個電話先。好，有Dennis，Hello Dennis。Emma 你好。喂，你好，仲有 Echo 啊。Hello 你好。係上次喺朗豪坊見過你啦，咁啊你個期嗰度都幾好睇。好，多謝。咁啊，即係希望你下一集更加好。我啲仔咧，啲同學話要睇咧，搞到我要請佢哋去睇啊。咁好咯。即係你尾場咧，尾場喺屯門咧，我話Uncle 我中意睇，我好啦，咁啦，我請你睇啦。咁我請你睇。嗱，我講快啲。好。今晚我回應翻咧，就呢個你琴晚講，因為我打你個電話打成個禮拜，你哋好 busy 啊。哦。咁啊。琴晚你講緊呢個點樣處理呢個舊神像係咪？係。咁咧我阿嫲咧，我祖母咧就舊年就走咗啦。咁咧啲老人家咧就好多呢啲神像嘅。咁我屋企你知香港唔係咁大啦。咁咧就點樣處理咧？咁點唔識講 ？OK， 香港咧咁我知道咧睇到你節目多就要將佢送走或者去啲廟宇啦。咁我去晒好多廟宇同埋打晒啲電話咧，其實好多都係唔收㗎。因為咧香港有廟宇管理嗰個委員會喺度咧。係。咁咧就我問嗰啲廟祝咧就係話我出咗 order 有啲就咧我哋唔收㗎啦咁講。咁有啲細間嘅咧就話要收，咁你但係你要放低啲咩錢啊費用啊都唔有啲都唔平啊，400、500、600咁樣。哇！咁啊，我睇我屋企咧都有幾座嘅喎，咁啊變咗咧就咁啊我話再諗辦法啦。咁啊我講快啲，咁啊結果咧我就打到去咧喺屯門有間乜乜堂，嗰度好似你都有節目有講過。咁啊有位師傅咧女士咧，咁啊就好人佢話你攞嚟啦。咁我肯收㗎。咁我係啊多謝師傅。咁我臨請假攞去啦。咁咧咁最好咧就係咧我自己私人做法，我冇請我唔知咩師傅啊。咁就揾紅紙包咗佢。咁然之後咧就買晒啲叫三牲酒禮嗰啲嘢啦，酒啊或者梨啊水果啦，咁就少嗰啲溪錢嗰啲嘢啦。咁咧就最緊要咧就係同嗰位神像咧講嘢咯。邊位神
講嘢就話係啦而家我屋企環境點樣啦？唔好意思冇人工我而家請你某地方，咁咧就講清楚，即係當佢一個即係對象咁講。咁然之後咧，好恭敬咁樣就送去嗰度咧，咁你嗰個屋企咧就 peaceful 啦，咁咧然之後你就會可能會好啲啦咁樣啦。咁樣啦，OK，咁呢個處理做法係啦。咁我再講翻啲。咁我另外咧，你早2個禮拜咧有一個 case 咧，就係呢個印尼嘅師傅咪話可以隔空取物嘅，隔空取物嘅。係。OK，嗱，我又講翻啦。其實呢一個法術咧，我聽我以前我阿嫲講咧係有嘅，係有嘅，係茅山其他個法術嚟嘅。但係當時咧，我憶述翻我阿嫲講咧，就係話，日本仔打仗嘅時候咧，咁好多人係冇飯食，冇嘢即係出面即係差唔多饑荒㗎。咁呢套法術咧，就曾經佢見過咧，就話咧係愛嚟係去，譬如話嗰陣時有啲豬肉台，咁有一次咧有個豬肉台有個豬肉佬佢話咁我放開檔啦，咁明明有10件8件豬肉就開晒喺個台面度㗎。咁點解咧每次收檔咧會少咗嚿嘅，或者會少咗嚿嘅咁樣，少咗啲嘢喺度嘅。咁咧。有一次咧，咁個豬肉佬咧就睇到，咦有嚿豬肉咧台面震下咁樣，佢覺得咧有古怪嘅。呢件事係差唔多係日本仔打仗嘅時候。咁個豬肉佬咧就一刀劈落去嗰個豬肉嗰度。咁嗰個豬肉咧就即刻停咗，咁咧就好似有啲少少鮮血咧噴咗出嚟嘅。好啦，咁件事冇咗啦，劈落個豬肉度就停咗啦。咁隔咗1日之後咧，原來隔離街有個人咧，隻手俾人劈咗幾隻手指出嚟。俾人劈手指出嚟，原來嗰個人咧就係嗰啲江湖嗰啲賣藝嗰啲咧，就識得叫戚法啦，叫戚法。係啊。咁有件咁嘅事，我阿嫲咧當時就親眼見過啲咁嘅事。咁即係話有啲嗰個人就係施法嗰個，因為係一刀劈咗落去，其實係劈翻落嗰個人度係嘛？意思係咁樣。劈翻落嚿豬肉度，但係點知係劈到嗰個人嘅手指嘅。咁當時咧，嗰個人咧就即係可能即係打仗啦，冇嘢食啦，咁就係用呢套方法咧。當時嘅人咧就係愛嚟攞嘢食啊，或者咁樣啦，就唔係用咩椰子，用一個工具，直情係呢個戚叫戚法。我記得阿嫲講，戚法咧就係攞嘢食嘅咁樣，因為當時市面上實在冇嘢食㗎啦，米你都買唔到㗎啦，咁樣咯。我諗每一個地方有唔同嘅處理工具啦，係啦工具啦，即係其實意思都係咁樣嘅。都係咁樣，類似啲五鬼運財啊、攞嘢啊、隔空取物啊咁樣咯，類似係。係啊，呢套法術咧，我埋見過係有嘅，咁就流傳落嚟咧，咁就可能演變到其他方法演變咗出嚟咁嘅樣咯。係啊，多謝你回應。今晚就回應住先。好。係啊，咁希望你下次再見到你啊，好嘛？唔該晒 Dennis。OK。拜拜。好，拜拜。好啦，日本嘢喎嚟咯，好嘛？嗱，因為你而家有高齡人士啦，今日又要講另一件事咧，就係你最近同一個日本嘅神明係嘛溝通緊喎？嗱，你又同鬼溝通啊？嗱，另一方面又同神溝通喎。喂，其實咧，我以前咧同神係溝通唔到㗎。係嘛？係後尾唔知點解咧。你而家咪就開咗咯，開咗條 channel 咯。其實啲人係咁樣㗎，譬如你自己喺屋企打坐咁，你都有機會好似開條天線㗎嘛。即係我而家發展到去係有部分嘅神係聽到，有一啲仲未聽到。可能要夾咯，睇下你同邊個神有緣分咯，係咪啊？喂，有一個有張相，其實咧我哋私底下會傾過偈啦嚇，好似講過少少嘅，但係今日咧就認真地再講下啦。既然嚟到嗱，呢個地方喺邊度咧？喺上野。咦，人人都去上野㗎，基本上喺嗰條美國環村嗰條街嗰度咧，零零舍舍會有條樓梯行上去嘅。呢個係咩神咧？其實佢係一個地藏菩薩嚟嘅。哦 ，OK。但個法相同我哋一般見到又唔係好一樣喎，少少唔一樣。少少唔同。佢其實咧，佢呢一個咧，好似佢隔離嗰個牌嗰度寫住咧，就係求好嘅朋友啦，好嘅事業啦，好嘅緣分嘅。係。咁即係點講咧？佢會即係你求一啲好咧，向佢求一啲好嘅嘢，因為佢係一個大慈大悲嘅菩薩咁樣。咁我自己點解會去咧？其實呢一間叫做大摩利之天咧，係我一個喺香港做 model 嘅朋友，佢係去咗呢度之後，咁佢就即係好旺啦，好多 job 咁樣。咁佢咧
就叫我去睇下係咪真係咁堅，即係佢想知道係咪因為真係佢拜咗，先至令到佢爆 job 咁樣嘅。OK，因為佢又同我講話，佢幫埋佢另外一位朋友求呢，嗰位朋友都爆 job 啊。係嘛？係啊一拜完翻嚟之後就唔同晒啦咁樣。係啊，佢話佢哋兩個都係咁樣，所以佢就好想我去確認一下咯。好啊，咁你去到點解會同到嗰個神明啊地藏王溝通嘅咧？唔係，其實我係去到呢，我都係哇見到哇可以求好嘅姻緣喎，我真係唔放個機會啦。係啦，咁我就梗係同佢講啊，我而家有個對象。即係叫做都發展緊，希望你都可以幫一幫我咁樣啦。係。咁佢俾翻我咧係我嗰個對象個名嚟嘅。啊邊個啊嘛咁樣喎。唔係嘛？跟住我會唔會嗱？因為你自己已經有嗰個人嗰個嘅名喺度啦，你係好想同嗰個人即係有交往啦。咁所以其實會係你自己 create 出嚟嗰個訊息嚟㗎咋？會唔會啊？唔係咯，你覺得唔係？即係佢直頭咧，佢後尾佢仲同我講，邊度地方出生嘅嗰個啊嘛，咁樣。咁我話啊係啊，咁樣佢話其實我哋已經知道㗎啦，即係同埋佢亦都叫我放心。係。咁即係佢話係要啲時間嘅咁樣。咁跟住好啦，咁我講啊咁即係多謝你嘅提點啊咁樣啦。咁反而佢就同我講話，但係你要小心。你之前嗰個朋友，即係 OK，佢未罷休㗎，你小心啲，佢會再嚟揾你嘅，咁樣同我講。咁我就喺度諗咩朋友咧？咁點知一個禮拜之後咧，真係有啲事係啦，嗰個朋友就真係揾翻我。即係我話呢一個神明就你一去到就已經同你傾偈啦，咁樣。係啊，第一次啊。因為通常啲神明佢哋唔會咁主動嘅。係咯，即係可能我去啲神社嗰度拜完一輪，可能係去幾次，咁佢可能先至會突然之間話啊你又嚟啦咁樣，即係會同你咁輕輕講一句咁樣咯。咁佢有冇同你講過你阿哥啲嘢咧？講阿哥啲嘢，係啊，有冇？冇講。佢冇喂你唔喂你身邊有一個靈體喎，你拜阿哥啊？點解要拜阿哥啊？即係有冇牽涉過呢啲咁嘅説話咧？呢個神冇。完全冇。我去即係咁多地方咧，嗰啲神佢哋冇講過，冇干涉過呢件事，冇干涉過阿哥任何事噶。OK，係啊。嗱，因為佢哋都係大慈大悲噶嘛，其實係咪先？即係如果地藏王大家都知嚇，地獄不空嘅誓不成佛啦，基本上咁，所以佢都可能都知道，即係佢都係覺得眾生嚟啫嘛，係嘛？即係咁樣。OK，咁呢個神明係咪就係話俾咗答案你嘅朋友去拜佢？都係佢幫嘅咧。我覺得因為佢嗰度仲有其他神嘅。咁我自己覺得嗰度都係有啲力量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咧，有好多人會覺得啊，點解我拜咗神會冇效？有啲人拜咗神咁靈咧，係同自己嗰個業障有關係。會一來業障可能或者你夠唔夠誠心啦嗰樣嘢啦，你信唔信佢啦？係咪？係啊，因為我即係同人哋解釋，我可能會講就係話可能你嗰個業障係即係當你借錢咁樣啦，你係借人哋20蚊，呢個借人哋50蚊，呢個借人哋100蚊。咁你去拜神，神幫你，咁嗰個神可能係幫你20蚊，係或者你自己都要努力㗎嘛，啲人咁樣啦嘛。咁或者係個神可能幫你50蚊，咁爭20蚊嘅人個效果咪會好大咯。咁50蚊爭50蚊嘅人，咁咪會平咗手，咁啊好似冇幫到你咁。其實佢幫咗你嘅，只不過你感受唔到啫嘛。咁所以而家啲呢一個神明啊，即係根據 Echo 所講咧，係真係可以。喺你周邊嘅 case 嚟講啦，係咁堅啦，咁所以大家有機會去日本上嘢都可以去參拜下嘛。係啊，同埋高齡人士真係可以嘗試同佢溝通，因為我覺得佢係幾中意講嘢嘅，即係同人去講嘢溝通嘅。只要你係條天線着咗嘅説話咧，因為我試過幫朋友問事咧，都係靚㗎。哦，OK，係啊，好啊，咁啊，下次有機會啊，大家去揾下咁樣啦。喂，嗱，收費時段之前，我想睇多一樣嘢。嗱，因為咧喺期1嘅時間咧，我成日都講啊，佢堅到有一個地步咧，就係佢冇去印尼
我哋拍攝印尼嗰個部分呢，佢係睇到我同阿 Brandy 喺印尼嗰個山上邊呢，我有嘢俾拍過啦個大髀嘅時候呢，佢一翻嚟香港睇片呢，佢就話見到哇，即係老虎嘅形態喎咁樣嚇。咁我哋當時嗰個地方真係有好多嗰啲妖精啊、山精妖魅咁樣，佢去睇到，佢知道我點解係俾人拍嘅，係咪？你睇到噶嘛？我睇到係啊。好啦，其二 actual 未睇嘅，因為仲喺日本啦之前。係啊。好啦，啱啱今日翻。啱啱今日翻，我就俾你睇一睇。好多人睇完我哋部戲都話咧，喺個樹林嗰度，嗰條片有一個位置咧係最多嘢見到嘅。你而家睇下，其實見唔見到？比較多細路仔嚟喺度，所以帶我哋嚟呢度。你驚唔驚？驚唔驚？啊！行啦，冇事。今日喺呢度啊！我呢個見聽到วิญญาณเด็กน้อยทั้งหญิงทั้งชายครับ 或者你睇埋呢啲有睇有冇啲嘢你睇到啦嚇，特別會睇到啦。有我 B B 嗰啲。我 B B 已經有啦。即係嗰啲公。嗰啲公仔嗰度。OK。嗱，呢度再睇下啦。咦，係咪呢條片啊？冇樹嗰度嘅，陣間再揾翻先啊。可能會有㗎。嗱，呢個姐姐有你睇下見唔見到咯？好啦，接近有啦。請問你咪呢度？係啦，啱啱呢度啦。嗱，呢度最多人話見到嘅。係啊係啊。吓？真唔真啊？坐晒喺度啊！坐晒喺邊個位？即係喺啲樹枝上面嘅，唔係喺下面嘅。喺樹枝上面啊？係啊，喺樹枝上面。你覺得有幾多？一。哇！佢真係數喎。真係數喎嚇！起碼5個。有5個。起碼。喺邊個位？嗰棵大樹嘅隔離。嗱，嗰棵大樹嘅隔離咧，係其實喺前啲嘅咧係有2個，跟住喺入啲嘅咧有1個，係比較明顯。咁然後你見到樹枝佢再伸出嚟咧，其實坐咗2個喺度咯。係咪啊？係啊，咁但係佢哋當然佢哋再後面或者再高啲嘅地方可能都會有，都見到清晰嘅算係。對於我角度嚟講，近大樹幹嗰邊係清晰啲嘅。係咪啊？係啊，坐咗喺樹枝上面嗰啲就冇咁清晰咯。咁如果越接近嗰部靈探機，因為佢着緊燈噶嘛，係我哋 suppose 係 detect 到啦。嗰度有冇一兩個咧？接近嗰靈探機個位置。接近靈探機，可唔可以翻返個畫面？係啦，接近呢個靈探機個位置。其實唔係啊。唔係。唔係啊，即係喺晒靈探機，即係畫面見到靈探機嘅左邊咯。OK。係啊，佢哋比較偏晒去另外嗰邊。所以好多人係見到呢度有嘅，真係係嘛？係，我都見到。都見到啊！好啦，喂，即係呢啲嘢信嘅就覺得哇，即係大家好投入去睇到啦。唔信嘅咁咪當即係娛樂咯，係咪？即係又唔使咁緊張嘅。即係呢啲嘢冇一個肯定係答案嘅。即係永遠靈異嘅嘢就係呢度，即係因為每個人個體質係唔一樣。冇錯冇錯。即係正等於有啲人可能見到嘅係顏色，我見到嘅唔係顏色咁樣。係咯係咯。即係如果你接受唔到呢類型，即係我哋喺嘅嘉賓睇法啦，或者見唔到啊，見唔到見到啊，見到見唔到，你就會覺得會唔會係亂講啊咁樣？其實即係入嚟睇冇意思嘅喎，係咪先？即係點解唔將頭先個鐘頭去做下善事啊，或者係讀本你中意睇嘅一本書啊？因為我覺得咧，其實咧係反對嘅人咧，其實係相信嘅。係咪啊？哇！你真係講得好啱啊！因為點解咧？尤其是反基督嘅人，係嘛？如果你唔當基督係一回事，你唔相信佢嘅存在嘅話，你係唔會反佢。咁你反乜嘢啫？係喎！哇！你呢句説話好有智慧啊！佢哋每晚都係入嚟講嘅喎。係因為喺我嘅角度就係咁。如果你唔係相信佢哋嘅話，你反乜嘢？你做咩質疑佢哋啫？你唔會當佢係一回事嚟嘅。係喎。哇！係啊。明晒啊！成件事，因為即係好似譬如話因為我自己都可能對外星人有興趣嘅，咁我可能同人哋講
哇，火星可能有外星人啊。咁有啲人可能會話，哦係啊，咁咪點啊？即係咁樣，佢哋唔會話你有冇證據啊？係啦，冇錯。你去過咩？你見過咩？即係佢哋唔會咁樣 challenge 我。啊，講得好，所以佢哋每晚入嚟講嘅説話，佢哋亦都好，其實好中意呢個節目嘅。我知道，多謝。其實佢哋係信嘅，只不過佢哋好想有人證明到真係存在。好啊，咁所以每晚繼續留晒喺呢度，希望有一日會證明到俾你睇咯，好嘛？好啦，哇！呢句説話真係好有智慧啊！唔怪得知阿哥係俾咗信息你啦。好啦，我哋翻嚟之後收費時段就好緊張啦，一陣間我邀請阿哥留個言俾我哋啊，好嘛？好。好啦，究竟聽唔聽到咧？只要付費嘅朋友重溫先至聽到啦。好啦，咁我哋翻嚟收費時段再見，拜拜。潘兆聰，恐怖在線。好，今晚依然有我哋嘅高齡人士 H 喺日本翻嚟啊！第一時間上嚟傾偈啦。咁不如邀請阿哥先啦，好嘛？好。好嘛？嗯。嗱，而家我哋不如靜10秒鐘啦。我使唔使攞佢出嚟？你攞出嚟，攞出嚟，攞出嚟。好，我哋靜10秒鐘，睇下會唔會我哋喺重溫裏邊啦，可以喺呢十秒鐘裏邊嚇聽到有少少特別嘅聲音咁，好嘛？邀請阿哥，嗱，我閂埋個音樂先。喺度耍手擰頭，係咩？我哋唔係佢有陣時都會心軟，我哋係俾個機會佢可能都會有表現。嗱，好，其實少少嘅啫，阿哥，唔好介意啊。即係我哋對靈界比較充滿住啲好奇咁樣啦，睇下會唔會可以聽到少少。喂，但係佢會講咩咧？佢係嘛？佢講咩文都唔理啦，係嘛？佢發出一啲聲音咯，係咯，或者一啲係嘛聲咁樣咯。泰文都得㗎，其實。係嘛？或者係得㗎。佢想講嘅嘢啦嚇。係啦。或者泰文啦，我哋都識聽下啲泰文㗎嘛。論整甚至哈學隻白交涉咁樣都得㗎。好，阿哥交俾你嗱。佢笑緊。好，10秒鐘。好啊，心數10秒鐘啊。好，我哋唔好講嘢。好，10秒鐘過係嘛？嗱，現場應該聽唔到嘅係嘛？聽唔到啊？其實我聽到有一下細細聲，係咩？即係臨尾最尾。可能我嘅聲音咁啫。可能唔知啊，唔知。清楚係啊。好啦，咁啊，重溫聽聽阿哥有冇俾啟示我哋啦？好，喂，咁啊，今晚咧都有一單事件係我琴晚黑咧，即係做完節目啦，咁啊，同啲朋友去飲嘢傾偈嘅時候咧，咁啊，有一朋友同我講，佢啱啱去完個地方。就係捷克嘅首都布拉格，有冇去過？未有機會，我都未有機會啊，因為太遠啦呢啲地方啊。咁但係咧好得意喎，成件事咧就佢本來咧就係佢諗住去一啲 tour 咁樣去參觀下人哋一啲秘道啊咁樣啦。嗱，其實佢知道嗰個地方係一啲以前係用嚟作為囚室，即係監獄嘅地方，咁咪知道過。但係佢原來唔知道乜原來係一個 ghost tour 嚟咁樣喎，佢唔知。咁點解咧？嗱，去到嘅時候咧，就得佢啦，係一個女仔啦。咁同埋另一對夫婦。咁一對夫婦個女士係一個嘅東南亞人啦咁樣，但係就唔係講普通話或者唔係講廣東話啦。唔知佢係乜嘢地方人，同埋一個外籍人士。只有佢哋3個人，就加埋一個導遊。個導遊就講英文嘅。好啦，咁啊一路咧就嗱，我哋而家好多相睇啊。咁我就俾阿高齡人士 Actual 咧去睇一睇。究竟有邊張相你覺得特別有嘢啊？嗱，我唔話俾你知邊度有嘢，好嘛 ？OK。我哋一路掃落去睇下先。咁呢度咧，佢就話係當時嘅監獄啦嚇。咁你攞住有啲燈啦，咪熄晒燈嘅喎。佢哋全程裏邊咧都要熄燈嘅。咁佢諗住咧講解下歷史嘅啫。點知個導遊咧就同佢講話：你哋熄晒燈嚇。咁有啲地方要熄燈啦，有啲就可以開啦咁。咁你哋去 feel 下。睇下睇唔睇到有嘢咁樣，佢就開始個心裏邊頂，
我嚟靈探啊，原來係咁樣喎。咁我開始驚啦，咁冇辦法啦，已經焗住入咗去啦，咁樣啦。咁又講解裏邊嘅嘢，會係點樣啦？咁但係當中嗰個女人咧，嗰、個東南亞籍嗰個女人咧，原來佢幾有 feel 嘅喎。佢突然間同我哋講話，喂，嗰邊前面有光飛過，有光飛過咁樣。咁佢哋好緊張啦，好似話睇到嘢啦咁樣。嗱，有一個位咧係有故事嘅，係有特別嘅一個靈體喺度嘅。好啦，咁啊一路俾你 feel 下先，再過啦嚇。有一啱嘢又唔知係咩嚟嘅。我覺得佢哋好鬼鼠。好鬼鼠。係啊。好啦，佢哋都係嗱呢個井嚟嘅，呢個井嚟嚇。呢個井又話死過人嘅喎，咁樣講啦嚇。當時有好啦，零零細細一陣間咧，你會見到佢做咗個測試。好嗱，冇錯啦。嗱呢個咧係嗰個導遊帶去嘅喎。咁佢咧嗱你見到啊？佢擺咗一個位置。咁呢個公仔嚟嘅。係。咁呢個公仔做咩咧？原來咧係有一個靈體喺個位置，佢中意玩呢個公仔，佢每次都會帶你個公仔去。同埋頭先你見到咧，個公仔咧嗱有燈着嘅噃。係。佢原來嗰個導遊咧都係帶咗個靈探嘅測試機過去嘅。原來佢就係話見到當佢擺嘢喺度嘅時候咧，嗰盞燈突然間着咗，就話係要喺度發緊啦，喐緊啦 ，detect 到啦。係。feel 唔 feel 到啲乜嘢？有冇嘢？暫時。我覺得頭幾張咧，佢哋啱啱入去左邊有個女士，跟住影到有幾級樓梯嗰度，其實坐咗喺度咯。有坐咗喺度。係啊。OK，嗱，原來呢度咧點解擺個公仔咧？佢話呢個監獄曾經有一個女仔係被火係燒死過嘅，即係好明顯佢哋知道有一個靈體喺度嘅。咁所以每一次咧，佢哋入呢一個嘅地方嘅時候咧，就呢個導遊咧會帶你個公仔入去嘅。就當俾佢玩，同埋咧就帶埋個測試機，因為當時話好黑嘅，咁所以佢真係求其亂影啊咁樣啦。咁都影到咧，就嗰盞燈係仍然着緊嘅，即係喺呢一個嘅監獄裏邊。佢話呢張相係啊，我 get 到嗰個 message 咧，佢話我燒爛晒塊面唔靚，你哋唔好係。真係，即係係話佢有少少有咁嘅 message，即係我會覺得點解我見唔到咁樣嘅咧？所以佢純粹就話，因為我係燒爛晒成塊面嘅，係啊，唔想俾人哋見到。所以佢話呢張相好堅啊！佢話喂，不如你聽日喺節目裏邊啲高齡人士去睇下啦咁樣。咁嗱，我真係冇乜機會去啦，暫時啊，即係去到咁遠啊。但係佢就誤打誤撞，原來就參加咗咁樣嘅一個靈探團。佢話我再睇翻資料咧，原來咧幾年前係唔使錢嘅，完全唔使錢，咁你就可以跟入去。可以入去係啦，感受。但係而家就好似都收翻少少錢嘅。不過由於即係布拉格嗰個錢即係嗰個價值都比較低。佢話其實都唔使100蚊。成個團入去都係啦，即係同你 tour around 一個監獄咁都唔使100蚊咁樣喎嚇。喂，有冇人去過咧？如果有嘅説話咧，喂，不妨即係打嚟回應下，即係你又會唔會喺嗰度感受過啲乜嘢咧？咁樣啊，咁啊，同埋喺布拉格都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啦，就係佢成個嘅 church 啦，都係有成好似話幾千個骷髏頭砌出嚟。嗰個我有有去過，係嗰個好出名㗎。係啊，係啊。嗰個佢直頭係佢話唔係好敢行入去，即係佢外面見到已經好多骷髏頭㗎啦。咁然後入到去咧，佢入邊仲會有啲細門嗰啲咧，即係細嘅通道啦。佢話嗰啲佢真係唔係好敢行入去，係嘛？咁計啦個怨氣，即係唔係個怨氣咧？即係話你幾千個喎咁樣係嘛？都幾恐怖啦，感覺上邊係咪？好，我哋聽個電話先。呢位係黃小姐 ，Hello， 黃小姐。喂，你好。你好，仲有嘉賓 Echo。你好。係。好，有咩分享下？係咁樣就有2個嘅。咁啊，先講咗我朋友嗰個先啦。好啊。咁我朋友咧，即係喺大概70幾年嗰陣時啦，都係。咁樣咧就嗰陣時佢哋喺沙咀道嗰度咧就租咗一個單位。係咁啊，4個男仔一齊住，有2間房。
咁樣咧就佢哋即係放工就翻去買餸煮飯咁樣。食完飯之後咧，你睇即係男仔啊比較懶啲啊嘛。咁佢咧食完晒飯之後，執咗啲剩啊嗰啲餸咧，咁啊堆埋翻去廚房啊，咁就算數啊。飯煲有剩嗰啲飯都係由得佢啊，都唔會洗嘅。係。即係到第二晚咧，再煮嘅時間先清潔啊洗啊。咁但係每晚之後食完飯咧，第二朝佢哋起身咧，就見個廚房咧就係七國咁亂噶。啲飯啊會倒到周圍都係啲餸都係咁樣喎。咁樣咧，咁佢哋都覺得好奇怪，咦？點解成日都係咁？唔通係貓？即係嗰陣時啲舊樓嚟噶嘛？即係沙咀道嗰啲舊樓嚟。荃灣嗰啲啊？係啊，咁佢話啊，個個都貓嚟嘅啫，即係實會咩啊？佢搗亂咁咪係搗亂嘅啫咁樣。咁佢即係佢有一個朋友咧，就係即係學嗰啲即係神功。係啊，嗰啲咁樣嘅。咁啊傾起啦，佢話咁奇怪，餐餐都係咁啊。佢話係啊，咁樣。咁啊，喂，不如我上去你哋間屋度幫你哋睇下咁樣。咁啊睇咗之後佢有嘢喎。佢話嚇唔係又話唔係貓咩？佢話唔係啊，有嘢。等我開個壇先咁樣。開個壇咧就同嗰啲靈體咧就傾偈啦，就話問佢點解會喺呢度，點解會逗留喺呢度啊？點解要咁樣搞法啊？咁樣啦。嗰個靈體咧就話呢度係我屋企嚟嘅。係。即係佢哋咧4個咧就霸咗我間屋企。我依家我唔係搞佢喎。我依家我係少少咁樣搗亂啫，搗亂啫。即係我啊希望佢哋走啦，咁樣個靈體咁樣講。咁佢話冇可能啦，人哋租咗呢度咁樣，即係係咯，真金白銀㗎嘛。係啊咁樣。不如我送你走啦，咁佢又唔制喎。我靈體話唔制，咁嗰個師傅咧就諗住捉佢咧，佢係走喎。佢係走啊，咁由窗口走咗出去，咁佢啊俾啲符咧，然後貼晒窗口嗰度啊，咁樣。咁我4個朋友咧就問我：喂，捉咗未啊？佢話未捉喎，捉唔到喎，佢走咗喎，咁話喎。佢話喺邊度走啊？佢話喺窗口嗰度走咯。不過依家佢翻唔到入嚟噶啦，封咗屋因為封咗。咁啊，不過咧嗰隻嘢喺出邊度咧，喺窗口出邊咧望住你哋噶會，望到佢電視。咁望住 OK 啊，望住會入唔到你咪算咯。係啊，但係佢哋心理問題嘛，咪咁後尾咪唔租咯，走人咯。好搞嘢。係，即係唔係話咁恐怖，只不過即係都幾得意啦。你咁樣嚇搞佢又唔敢翻入嚟咁樣嚇。OK。係啊，即係佢都走得好快嘅咁樣，捉唔到佢嘅咁樣。咁咯。好，另外咧，另外就係我自己嘅。係。咁個都係7幾年嘅。咁當時咧就喺鳳凰新村，鳳德村啊嗰度叫做嘅。咁樣咧係我契姨屋企嚟嘅。咁啊佢有2個工人嘅，咁後尾就走咗一個，唔知乜嘢問題。咁就走咗一個。咁咧就我契婆咧就叫我阿媽，佢話阿鳳不如咧你就去幫一幫我個女啦咁樣。因為走咗一個工人，咁啊又有3個細路仔咁樣，因為其中有一個咧幾個月嘅 BB 嚟嘅，佢哋一家5口。咁樣咧就大嗰2個讀幼稚園㗎啦已經。好奇怪嘅事咧就係好多時咧佢哋咧即係唔係話咩大病，係啲感冒傷風咁由細就病由最細嘅 BB 又即係輪緊又到媽咪病啊，到阿爹哋啊咁樣啊，咁又會轉翻轉頭又爹哋媽咪啊阿家姐細佬就到 BB 咁樣喎，成日周時都係會咁樣嘅。係。咁樣啦，後尾咧就我媽去咗幫佢手啦，咁啊仲有一個工人咁啊，後尾
都唔夠1個月之後咧，連嗰個工人都走埋咯喎，咁啊淨得我阿媽一個喎。咁嗰陣時我咧就讀書係畢咗業噶啦，但係出嚟揾嘢做又揾唔到喎。7幾年好淡啊，即係冇人請佢去工人。咁我阿媽咧就佢橫掂咁得閒，不如咧出嚟你契姨嗰度幫下手啊！我幫咩手？湊仔蝦我唔識㗎喎，細路女點識啫？啱啱讀完書係咪啊？好似你湊細佬妹咁得咁樣啦。係啊，咁樣總之我哋兩母女咧搞掂就得啦，咁樣。即係唔好你話邊個湊仔邊個做家務啦，總之搞掂就得啦咁樣。哎呀你又冇嘢做咁樣，我話揀啦咁樣係咪？做住先啦。咁怪事咧就開始出嚟啦。咁有一次咧，咁我仲未起身嘅，因為真係我兩母女啊嘛，係咪？有大佬嗰2個咧就返咗學啦，就淨有個 BB 咧就喺主人房。咁由廁所去到主人房咧，都隔咗我哋2間房，一共有3間房嘅。咁咧我媽喺廁所又驚個 BB 咧就細節嘅嘢唔使交代太多啦，好冇？嚟啦，初就咁佢咪打開少少個廁所門咯。咁聽到聽嗰度嗰啲把吊線咧就會即係嗒嗒嗒嗰啲咁樣轉先至會開㗎嘛。佢就係聽到咧，嗒嗒嗒嗒，哇！嗰個吊線咧就嘭嘭聲咧，就轉到好行喎。即係冇人開嘅情況之下，把線係自己開咗啦，咁樣。係啦，把線就開咗把吊線。咁我翻嚟即係入房傲我啦，喂，你有冇起個身開個把風扇？哎呀，我都未瞓醒咁樣。咁佢又已經係心中有數啦，我阿媽。當我到第二次咧，就我睇到啦。我喺房嗰度咧接衫，咁眼尾咧就睄到一個男嘅，就着住件即係白色嘅笠衫，好似孖煙通嗰啲到膝頭哥對上嗰啲咁嘅褲咁樣嘅。咁喺廳嗰度咧，我媽坐咗喺廳㗎喎。佢見唔到。咁佢係我見到，我喺房度見到，眼尾睄到，就向左入咧就係廚房，右邊咧就係即係主人房啊，我哋嗰啲住嗰啲房。咁啊，我見到佢咧就行過廚房，經廁所咁樣廚房咁樣行咯。咁我就同我媽講，哇，有人喎！咁佢話有咩人啊？咪得我同你同 BB 咯。我話唔係咧，我見到一個男人啊！我阿媽自己心中有數啊都。咁我追入去廚房，廚房咧就啱啱向西嘅，2點零鐘咧嗰個太陽咧係照到入去廚房，成個廚房都好光猛嘅。我入到去係冇人嘅。好啦，咁啊，除咗個風扇自己轉，有個男人出現之外，仲有冇其他發生過咧？有，我阿媽咧，我放假咧翻屋企咧，佢耳邊就有人問佢：你驚唔驚啊？你驚唔驚咁咯？咁係啊，咁係啊，而且又見到我咧咁樣即係話見到有人有個男人咁樣咧，佢就好驚咧，就同我表姨咧廚工啊，可能之前嗰2個工人都可能見到。所以咁快脆走。係啦，所以你係突然間走嘅。咁知唔知呢間屋發生咩事咧？係冇嘢嘅。冇嘢嘅。咁咧就講起，即係因為佢哋咧係信基督教嘅，就唔係拜神嘅。咁你基督教咧係冇神位嗰啲咁樣，你嗰啲陰人咧或者佢自己嗰啲家神咧，會聚喺度咯。咁你講起咧就話可能係佢嘅家神嚟嘅。佢話其實你哋都可以喺窗邊度拜，我哋點敢啫？因為人哋阿表姨佢哋係信基督教，你啊你喺房度拜神係有似你啊，係咪啊？咁樣咯。咁咧就係就係我同阿媽嘅經歷，親身經歷都係一齊見到啦，叫做咁樣啦，係咪？係啦，咁但係見過嗰一次啫，到依家咧都未曾試過啦。
嗰陣時好細個，都係10零歲咯。所以有時即係靈體嘅嘢咧，唔係話係一定係會好有起承轉合嘅，俾你見咧，見到可能霎一霎眼咁樣，咁啱嗰個嘅好多時頻率見到係咪？我阿媽都話咧，即係見到嗰啲嘢都唔會話好正面嘅，多數喺眼尾啊嗰啲咁樣實到嘅。好，佢唔會俾你係正面咁樣見到，其實正面見到嗰啲都好已經好有即係你個人啊好得㗎啦，嗰啲即係叫做咩啊？時運好低㗎啦咁樣。好啊，多謝電話先啦。好啊。OK， 唔該晒。Thank you， 拜拜。但係你見過嘅喎，正面嗬？見過。係咯，你有嘅喎呢啲嘢。喺香港定係日本？我想講一個 case 咧，同佢第一個 case 有少少相似。咁其實係我細佬一個朋友，咁佢以前咧去學法，即係啱啱去學做師傅啊。咁佢朋友就話間屋有嘢，想揾佢幫手。咁佢咧又係咧因為佢原來咧嗰個人咧就話喺間屋嗰度直頭 feel 到係有人同佢同居一齊住咁樣。咁我細佬個朋友就一去到咧就將嗰個靈體咧即刻趕咗出去，幫佢封屋咁樣。咁但係咧，佢嗰個朋友咧，因為發生幾近年㗎，係住劏房㗎。咁嗰位靈體就去咗隔離嘅劏房。陰公豬啦，咁樣嘅真係。因為佢係即係會有兩邊劏房㗎嘛，咁入唔到你啲金，咪喺你側邊隔離咯，喺你門口玩嘢咁樣咯。咁但係隔離嗰人又知唔知有嘢過去咧？佢係咧，因為佢係封咗佢住嗰個地方，佢入唔到去啫嘛。但係喺門口啊、走廊嗰啲共用嗰啲咧，佢就可以玩啦。係，仲會玩佢添啊！你死都講唔出嚟，就玩你咁樣係嘛？就係咁樣繼續玩，跟住咧，佢就唔知點收科喎。咁佢就揾師傅求救，跟住佢師傅就好嬲啦。即係你點可以即係冇問過我你就去即係咁樣做呢啲事咧？咁同埋就係你都冇問清楚人哋個原因，你就趕人哋走。即係可能佢俾你入住呢度更早嘅咁樣，就有原因其他咁。咁跟住咧，個師傅咧就帶埋徒弟，就叫埋即係住嗰位住客啦。咁啊上去，咁啊嗰隻嘢咧就話：哇！你想玩咩啊？咁樣，即係你而家封咗我間屋，你唔俾我入翻去，你想玩咩咁樣？咁個師傅咧直頭係捉住佢徒弟，要佢道歉，同個靈體道歉。係啊，係啊。咁然後個師傅咧就同個靈體講：即係點解你會留喺度？即係你已經走咗㗎啦，咁佢就講出原來嗰間屋係發生過兇殺案，佢係俾人殺死咗喺嗰度，佢唔知道自己即係過咗身，淨係覺得哇有人嚟霸咗我間屋咁樣，咁所以就咁死咗好多年㗎？都唔係啊，唔係好多年嘅啫，咁跟住所以嗰個師傅咧就教個徒弟。凡係你即係接到呢啲咁嘅 case 話，哇有靈體搞人啊、搞性啊，你一定要了解咗嗰個原因先，即係你唔可以話哇佢搞人就係錯，就即刻去趕人哋走或者去打人哋咁樣。或者甚至乎係過咗佢冇搞人嘅，只不過你見到佢喺度啫嘛，你覺得佢唔應該喺度啫嘛，係咪啊？其實可能佢冇搞你嘅喎。其實係可能係冇搞你，只不過你見到你覺得唔安樂，因為係我嘅地方，點解會有其他嘢喺度咧？即係在於其實佢哋嘅角度都係本身呢個地方係我。咁但係佢有冇見到嘅成隻咁出現嘅咧？成個咁樣出現啊？有㗎，都有見到佢出現嘅。係啊。咁你咧？你幾時有見過真係咁實在咧？喺香港定日本咧？靈探嗰陣，日本都係靈探嗰陣。如果你話凶宅嗰啲，我就冇真係住過咯。係啊，但係我有朋友佢哋就反而係間屋入邊自己本身有，即係搬咗入去先知。係，咁就揾你去睇咁樣。問我知唔知佢哋想點咯？係啊，即係佢哋自己都肯定咗係有噶啦，但係就唔知道其實佢哋係想點。係啊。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你阿哥又會唔會出手咧？即係鬼打鬼呢啲叫做會唔會咧？通常咧，我阿哥咧，佢就即係譬如我幫朋友嗰啲咧，我阿哥都唔會講啲乜嘢嘅。但係譬如係一啲比較兇惡嗰啲或者唔係鬼嗰啲咧，我哥佢會叫我唔好多事。係啊，因為試過一次即係拍嘢咧，嗰位對方佢唔係普通嘅靈體。咁我哥係叫我唔好多事。
係，因為始終即係有時啲嘢好難講嚇，即係佢哋都有本身嗰個嘅法例啊嚇，或者嗰個規矩喺度係咪先？即係人始終有啲嘅人同靈界都係啦，即係有一啲嘢係唔可以過界㗎嘛係嘛？即係亦都會有佢哋嘅問題發生咁樣啦係咪？係啊。咁所以就自己做翻自己嘅份內事咯係嘛？好啦，喂咁啊，下次如果真係嚟日本嘅説話，真係要揾你去行下啲新嘅地方喎，好嘛？好，好嘛？我即係最想去咧，或者啱啱琴日我哋講嗰個地方咧，即係阿 Paul 都講過啦，有一個嗰啲人形嗰啲公仔成4000幾個，最近喺條網絡上邊都見到好多，有啲羅漢嘅公仔又有啦，有啲有男有女嘅一啲法相咁樣啦，咁喺個荒山野嶺有幾千個咁嘅石像喎，咁啊其實就唔係好遠啫，喺東京搭2個零鐘頭嘅車就到㗎啦咁樣。咁啊要揾埋你去啦，下次都要有機會去見識一下。見識一下，好啦，咁啊嗱，今日好多謝 Echo 啦，咁啊啱啱落機，今日都喺香港咁啊上咗嚟節目啦。咁啊總之嚟緊有啲咩日本方面嘅事件咧，都繼續要揾你做我哋條針啦，係嘛？冇問題，繼續同大家分享。好啦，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今晚亦都係完成呢個禮拜嘅恐怖在線啦。咁啊下個禮拜當然亦都會有準備其他嘅話題同埋啲地方嚇，都會出去拍攝下噶啦。希望可以帶翻啲視覺上嘅效果俾大家去感受一下。好，今晚到呢度，我哋星期一晚再見。好，唔該晒，Rachel，好，拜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人有人講，鬼有鬼聽，依然係每晚人鬼共融嘅時候。由而家到凌晨1點 www.edmonton.com 好大個網，恐怖在線。逢禮拜五晚呢，我哋嘅恐怖感覺呢就係增長戰線嘅，由電視嗰邊呢就直到去到我哋今晚喺網上嘅世界。睇完呢個今集嘅總有一隻喺左緊，係咪？咁啊，大家可能即係對頭先見到個公仔個古曼麗，可能都有好多嘢個迷思係咪？一陣間可能呢，我哋有機會咧再解構多啲嘅。好啦，今晚呢位嘉賓呢，我成日都希望啦，我喺日本見到佢嘅，但係我飛唔到住嚇，最近都搞唔掂住。佢竟然翻嚟見我哋，好，請揭開呢個牌啦。好啦，日本嘅我哋嘅代表啊，有位 Echo 小姐，你好。大家好，好耐冇見。瘦咗又每一次見到都係瘦咗又肥咗，肥咗又瘦咗啊嘛。係今次係瘦咗嘅。真係嘛？係真係？你可能唔覺嘅。點解咧？刻意減肥啊？係啊。係咪啊？特登嘅。特登嘅，咁要再加把勁。我會努力㗎啦，係希望大家下次見我嘅時候係再瘦啲。好啊，咪冇問題，即係健康靚就得㗎啦。有時唔使一定真係瘦到好盡㗎嘛，啱唔啱先？好啦，咁啊，今次翻嚟香港有啲事件要辦啦，咁啊今日就啱啱落機啫喎，係嘛？今日晏晝落機，咁啊即刻上嚟，係啦，多謝你啦。嗱呢位咧，我哋即係都基本上係認識咗幾多年啊？4年啦，都已經有。有啊，係啊，因為當初係拍奇一之前認識你嘅，係嘛？冇錯。咁啊，奇一就到而家，奇二都落埋畫啦嚇，咁已經4年啦，係嘛？咁呢4年咧發生好多事喎，認識你到之中。係嘛？靈異事件啊。對於我自己嚟講咧，因為我由細開始接觸到大嘅呢啲嘢係，但係。係識咗你之後，嗰個轉變係大。關我咩事？陣間講係嘛？係陣間講。哎呀，好啦，陣間講，因為咧牽涉到一樣嘢。嗱，今日咧喺總有一隻喺左近裏邊啦，咁就揾咗阿陳宇之師傅咧，就講解因為啲東南嘅事件啦。咁佢就帶咗一隻咧就古曼麗，頭先大家可能都有見到啊。不如即刻揾佢出嚟傾下偈先啦。陳師傅你好。你好啊，你好啊。係啊，仲有我哋今晚嘉賓係 Echo 啊。係啊 ，hello， 陳師傅你好。喂，有睇電視啊？頭先都話。喂。有睇電視？係。係你啊？唔係，我喺大陸啊，因為。咩啊？聽唔到。Sorry， 我喺國內啊，因為中國。哦，係啊。
都清楚係嘛？清楚啊？清楚嚇。OK， 因為頭先咧，即係大家睇電視嘅時候咧，見你帶咗阿 Maya 上嚟咁樣啦嚇。係。咁好多人都話哇，有個咁樣嘅公仔古曼麗嗱，其實我哋咧就比較認識啦，即係如果啲中意泰國法科上面嘅嘢咁樣，但係有啲人唔認識嘅説話就會覺得哇，好似好邪門啊咁樣啦，係咪？咁啊頭先都略知一二啦嚇，咪經你解釋過後咁樣咧嗱，但係未深入再講翻呢啲鬼仔嘅事件嘅時候咧，我想問下師傅，你哋覺得我哋3個主持有冇玩你嘅感覺咧？有冇挑戰你嘅感覺？冇啊嘛？冇啊，我覺得好 nice 喎。點解咧？咁啊好啦，因為我哋成日都俾人講啊，你又請師傅上去，又玩人哋，想點啊咁樣啊？我都有聽聞過啊！咁容易玩到我嘅咩？係咧，真係互玩咁樣咯，可能係咪？咁其實即係交流啫。咁你哋唔嬲咪冇問題㗎啦，係咪？冇啊 ，OK 啊，好 OK 啊，好 OK 啊，好啦，嗱，真係有啲之後有啲人嘅 follow up 嘅問題想問下啦，即係嗱包括咗呢個古曼麗咁樣啦，你而家屋企有1000幾隻係嘛？都算係有，頭先話。係啊。係啦，喂，有冇打交嘅？有冇真係突然間又會走出嚟啊？去嚇你啊？佢哋會爭寵啊？啲咁嘅事件？其實真係唔會嘅，因為通常咧所有呢一個我養嗰啲古曼啦，不論係男又好、女又好，或者係一啲即係我哋叫做大鬼好、細鬼好啦，其實基本上都係經過開光同埋加持。咁所以喺我哋裏邊，喺我養嘅裏邊咧，全部都係守戒嘅，同埋係茹素嘅，所以基本上係冇問題嘅。哦，茹素嘅可能個情況又唔一樣，因為如果你俾又餵血啊，又咩肉啊嗰啲，可能佢哋嘅戾氣。首先我係好唔鼓勵佢哋去餵血，我講咗好多年都話唔好餵血啦，因為血裏邊咧包含咗嗰個人嘅精氣神。如果佢哋去不停咁餵血嘅話咧，咁即係話你每日都俾嗰隻所謂嘅古曼童或者係一啲佢養嘅一啲靈體去吸佢嘅精氣神咧，咁即係話你以後俾香佢啦，俾水佢啦，都已經幫唔到，即係佢已經佢唔要噶啦。其實佢食開就要吸開你哋，每一日咧就喺你身邊咧就等住吸你嗰啲嘢，你明唔明啊？係，咁但係有啲人為咗嗰個古曼童嘅力量大啲咧，我就餵血，咁樣可以即係令佢會覺得血肉就已經合一。其實餵血根本就唔會令到個古曼童大啲，只不過係令到你運氣越嚟越差，然之後個古曼咧就越嚟越唔聽你話。咁佢慢慢咧就吸，係啦，佢慢慢咧就係唔需要守戒啦，咁入 model 啦，咁入 model 嘅意思即係話咧，咁即係話佢基本上咧一甩咗戒嘅話咧，咁其實佢就已經唔係一尊好嘅古曼啦。一般咩叫好嘅古曼咧？好嘅古曼係需要守佢最基本嘅一個戒律嘅。因為通常好多古曼都係壓印或者和尚開光嘅，咁其實好多喺泰國文化裏邊咧，我諗大家唔係好清楚，咁我嚟講下啦。咁古曼其實咧，係一個大家知膠啊，可能係一個公仔入邊啦，係咪？係啊。咁其實喺泰國嘅文化裏邊咧，有好多種方式嘅。嗱，我舉一個例子，點解喺外國你發覺咦嗰啲公仔都好多係話好似 Annabelle Doll 咁樣啦，即係話啲鬼娃啦，點解佢哋唔需要去開光去燒？咁個靈體喺入邊，嗰啲咧就係一啲已經死咗嘅靈魂啦。咁佢哋就去揾嘢依附。咁泰國就唔同啦，泰國有好多係可能有個師傅會拎一個公仔或者一個寄居體，咁然之後咧去特登去招一個 spirit 入去嘅。呢個係一個分別。如果我哋係經一啲師傅特登去咁樣招一個 spirit 入去嘅話咧，咁呢一種咧係需要守戒嘅。除非嗰個師傅做嘢做呢一個燒呢一個 spirit 去嘅時候咧，係佢純粹係愛嚟，可能係愛嚟做降頭啦，或者係做呢個 black magic 啦，或者係愛嚟做某一啲嘢，即係譬如探路啊、試啊，或者係愛嚟去做某一啲法事，需要用到一啲小鬼咧，咁樣嘅情況又唔一樣嘅。咁但係如果 normally 嗰啲人供奉喺廟請嗰啲咧，通常都係好嘅，因為咧佢哋係需要守戒嘅。咦，阿師傅講咗一個 point， 我覺得都幾特別喎。嗱，就係話西方嘅咧就唔會有師傅去招嘢落去噶嘛。咁但係係啦，佢唔會開光噶嘛。係啦，佢唔會有呢樣嘢噶嘛。咁但係即係話靈體其實都可以自己依附咗落啲公仔度㗎，係咪變成一個有生命？冇錯啦，其實咧
唔好話外國啦，其實可以喺全世界所有嘅靈魂，如果佢要依附喺某一個物件上邊咧，都係可以依附得到。例如好似大家即係國際性都知道嘅，即係譬如某一啲公仔啦，或者某一啲玩具上邊啦，或者係某一啲畫啦，都係經常喺天主教區裏邊咧，都係證實咗係解釋唔到，而且係有兇案嘅。咁點解咧？冇人知。咁但係好多驅魔師去完之後，佢都話係一啲 devil，即係啲魔鬼咧係依附咗喺上邊嘅。咁但係呢一種咧係一啲靈體自己選擇個寄居體問題。咁但係泰國嘅文化就唔一樣啦。泰國因為佢哋覺得喺以前遠古打仗嘅時候，佢哋即係相信咧呢個古曼童啦，佢咧就係某一位神佢哋嘅個仔啦，所以咧呢個文化傳落嚟，佢哋深信咧古曼童咧係可以令到自己 protect 啦，同埋可以幫自己達成好多自己想求嘅一啲小嘅心願嘅。咁但係好多人都搞唔清楚，就係話而家現時所請得到嘅古曼咧，其實好多都係手戒嘅。點解有時啲人話我求佢揾錢啊？可能啲古曼唔 work 或者冇力或者唔知喺唔喺度，其實唔係。第一，某一啲古曼可能佢根本就 sense 唔到個媽媽或者個爸爸或者供奉佢嗰個人想點。因為啲人求願望嘅時候咧係有10個願望嘅，即係唔係可能你今日講個 A， 聽日講 B， 後日講 C， 咁佢就好消化唔到啊！佢根本都唔知，咦？究竟我阿媽要錢定要名氣，定係還是要啲乜嘢咧？咁佢細路仔嚟噶嘛，佢唔知噶嘛。咁佢會覺得，我唔知你想點，我就去唔處理啦咁樣。咁佢咪唔喐咯？咁佢唔喐，佢咪時間耐咗，你會覺得，好似佢唔幫你咁。佢唔幫你係因為佢唔知你想點。OK，同埋好多人都冇一個真正去令到古曼咧去喐。即係點講咧？去幫佢做一啲嘢，譬如好簡單，好多師傅咧都有啲好秘密嘅去 control 呢一個古曼，或者係叫個古曼去做嘢嘅一啲好真實嘅我哋嘅經文啊。咁但係呢啲經文喺泰國裏邊咧，其實泰國本身就係一個密教嘅文化，即係好秘密嘅物啊。咁所以佢好多師傅都唔願意去俾真實嘅經文一啲信眾或者係一啲信徒。點解呢？因為佢哋覺得如果俾咗佢呢，你就唔會翻嚟揾呢個師傅啦。咁佢咪冇生意咯？咁佢點會教你啫？OK， 嗱，明啦，即係我嗰個分野係唔同嘅，有啲叫自願入去，有啲就係師傅請入去㗎咁樣。嗱，頭先又見到啊嗰個嘅公仔啦，就都叫興咗一排㗎啦，呢個古曼麗。你會覺得嚟緊又有啲咩新趨勢咧？會涉入啲咩度咧？即係會唔會即係更加古靈精怪咁樣咧？涉入隻 KFC 嘅雞翼咁，會唔會有可能咁嘅情況咧？會唔會即係呢會唔會咧嚟緊？其實喺古曼裏邊咧，我諗大家都唔係好知。如果全膠嘅古曼咧，suppose 咧係好難依附嘅。呢個可能大家唔係好知。如果全部全膠，點解咧？因為膠啊 plastic 嗰啲咁嘅嘢咧，佢哋嗰個power 咧唔 balance 啊，即係冇辦法 balance 啊，所以咧你會發覺古曼麗咧，雖然佢啲手腳可能係膠嘅，但係佢中間咧係一個石，係啲碎石碎沙嘅物料嘅布嚟嘅。點解咧？因為如果佢個心臟嗰個位唔係一個沙石或者係布咧，或者係木或者係 something like that 啦，佢係冇辦法，個 power 係唔能夠 balance 啊。佢就算 Eddie 師傅開咗光寫咗印，佢都冇辦法去喺入邊寄存得太耐嘅咁樣咯，除非即係如果係我而家講緊呢個 point 咧，係師傅要招個靈入去啊嚇，咁如果除非係嗰個人自己選擇一定要依附喺上邊，例如我要依附喺呢幅畫，或者我要依附喺呢一個玩具，即係呢個卡通人物入邊，或者我要依附喺某一樣嘢入邊咧，一把梳咁就唔同，OK，咁又另外一樣嘢啦。OK， 明白，即係話總要係嗰樣嘢都有一個嘅個 structure 啊，個結構上邊咧係令到佢真係可以發揮到個力量嘅，唔係任何一樣嘢都得嘅，係咪？可以咁講。係啦。OK， 好啦，咁啊多謝師傅啦，咁啊下次再上嚟傾偈啦，好嘛？多謝。唔該晒。OK， 好，拜拜。好啦，咁啊講開呢啲嘢咧，我哋今日呢位嘉賓咧，其實你都有嘢講喎。係啊，其實同我有關係喎。係啊，其實因為一直以嚟咧，我係特登避開唔講呢個部分。係。咁但係最近即係又咁啱今日呢個話題啦，咁我就決定公開，係咪啊？係。好啦，請你公開你究竟自己養咗啲乜嘢咧？其實唔係，即係你包養咗嘅咩咧？首先其實係拍期嗰陣時。咁我哋第一晚就係去拍活魚㗎嘛。活魚係一個荒廢咗嘅酒店。
係啦，係啦。咁其實嗰晚我哋行緊入去嘅時候，我已經出緊事。我唔知你已經記唔記得？我記得，記得。咁嗰陣時，師傅就即刻即係做啲嘢咁樣，因為我係直頭係啦，因為我直頭係把聲咧沙到之後，我講嘢係冇聲嘅。咁跟住到拍嘅時候，咁即係啲靈體又騷擾我咁樣啦。係啊。咁跟住後尾，因為嗰陣時師傅就覺得有啲奇怪啦，即係點解？即係嗰個情況會去到咁樣呢？咁佢就問我，其實我係咪做過啲乜嘢？咁嗰陣時我先至講，其實我都係呢啲人。係啦，呢啲人意思就係高靈人士啦嚇。係啊，咁因為嗰陣時其實我覺得我唔需要特別去交代啊嘛，係啦，唔需要特別交代，因為即係工作上咁樣，我工作範圍唔包括呢一樣咁樣。咁跟住咁我同佢講咗啊，我細個點點點啊，即係叫做10幾年嗰啲歷史咁同佢講咗，咁佢就話咁哇，你個情況其實而家好危險喎。點解咧？你個危險程度係乜嘢？因為乜嘢㗎？因為我聽到佢哋講嘢咧，太多，佢哋影響我個意志太多，咁變咗有陣時其實我做嘅決定或者我嘅諗法，其實係佢哋想而唔係我自己想。即係控制咗你哋，即係控制咗你啊！啲靈體控制咗你係。係啊，即係譬如我想食肉醬意粉，咁但係其實佢哋可能想食叉雞飯，咁我就會去咗食叉雞飯。你唔知係邊個控制緊你㗎？其實今日你唔知嘅會唔會？其實以前係有一啲靈體主動跟我嘅，咁但係因為嗰陣時我覺得即係我唔係好識啊，咁我就覺得啊，即係好似多個朋友咁樣傾偈，咁我就冇話特別做啲乜嘢，咁佢哋同我講咗，我可能應下佢哋啊咁樣，咁到後尾其實我自己慢慢都察覺到一件事係我個運氣唔好，越嚟越唔好，咁即係都喺日本遇到好多嘢啦，咁跟住日本又地震又成，所以我就翻咗香港啦，咁就遇上咗你啦，係啦，咁就因為遇上咗你，所以先至亦會有機會參與期嘅製作嘅，係啦。咁之後師傅就話問下師公可以點樣幫我啦。咁佢問完師公之後，佢就話師公其實就唔係好肯講，但係師公就要我嗰晚即刻決定，想 keep 住呢一種能力，定係想封咗佢。咁我嗰陣時，即係因為好多年同佢哋有交往、有感情，係啊，唔想一夜斬攬，係咪？係啊，同埋即係其實師傅其實有講過一個好重要嘅 point，就係話你唔好恃住自己有呢種能力，你就覺得自己好特別。係，因為有啲人會覺得啊，我聽到我睇到，係啊。即係好似好與眾不同。係啦，即係覺得自己好特別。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即係我唔會主動講呢啲嘢。因為由細到大，譬如我細個一講咧，啲大人就會話我亂噏啊，你眼花啊咁樣。咁大下變咗就唔會講噶啦。所以同埋話你一提起，啲人可能會驚咗你噶喎。所以我就更加唔會講。咁但係你即係之後選擇咗你繼續同呢啲靈體有接觸。係。咁師傅就俾啲嘢你啦，係咪啊？係，咁俾咩你？我拎出嚟俾大家睇下。我好驚啊！你攞啲咩出嚟？其實佢個外表咧係好普通嘅。哦，好啦，嗱，大家係睇唔到㗎，唔緊要，你形容下。其實佢係一個金銀銅嘅符管。符管，但係佢入邊係有骨灰嘅。OK。我初初都唔知道㗎。係。係後嚟另外一啲高靈人士話俾我聽，你知唔知道入邊有骨灰㗎？佢話佢一摸到呢一個就 feel 到有好幾個人咁樣。哇嚇！點會有好幾個？得一個嘅啫喎。咁呢一個其實係乜嘢咧？其實入邊咧係住咗一隻大鬼㗎。大鬼嘅意思係成年人嘅靈魂。鬼靈體啦，係咯。咁佢生前係泰國軍人嚟㗎。哦，係。咁佢負責做啲咩咧？佢就負責保護我嘅。唔係，佢之前唔係負責保護你㗎，係而家先至負責保護你嘅啫，係嘛？師傅俾咗，即係叫做賜咗俾我之後，佢就負責保護我啦。係啊。係啦。OK。咁佢就點樣保護你咧？佢係幫
我擋開埋嚟嗰啲唔好嘅嘢，係咯，咁同埋叫做即係罩住我，即係好似有個金鐘罩咁樣，係啦，等你有一個保護網喺度，係啦，同埋會將啲嘢過濾，即係可能以前我係四方八面我都會聽到嘅，咁佢可能會過濾咗，即係有啲咩講咧就同咗阿哥講先。嗱，你而家叫做阿哥啦，係啊，係咪啊？係啊。即係你一路以嚟呢幾年就係同呢個歌溝通緊啦，已經。係啊。哇 ，OK， 嗱，其實我大概知嘅嚇，知啲唔知啲啦，係咪？係啊，因為我真係唔敢講，同埋啲人會覺得你係傻㗎？點解要揾個靈體去保護你啊？會唔會咁樣啊？會啊，佢會覺得話：哇，你驚鬼，你又會揾鬼嚟保護你。係啦，點解咧？我其實解釋唔到。哦。喂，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你點樣同呢個溝通㗎？係點樣溝通㗎？其實都係好似心靈感應咁樣，同埋佢好特別嘅，佢唔係好似其他嗰啲古曼或者係即係其他嗰啲即係要上香嗰啲咧，佢其實係咩都唔使做㗎。乜嘢都唔使，即係醫力多嗰啲唔使俾嘅。唔使嘅，淨係食飯嗰陣要同佢講阿哥食飯啦咁。係真係要講嘅。要講，即係係一個尊重，同埋即係唔好將佢擺埋喺啲即係唔係好尊重嘅地方，係啦。即係譬如話，可能你啲底衫褲咁樣唔好放埋一齊啊咁樣。咁多年啦，呢幾年啦，呢幾年間啦，你有冇見過佢嘅樣係點樣㗎？咁我俾過你睇嘅。佢咧，佢驚我驚咗佢咧，佢只係肯俾一半佢個樣我睇。即係對眼對上，係啊！佢因為佢直頭去同我講話，佢驚我驚，係啊！所以佢就因為我同佢講話，唔驚啦，你幫我睇啦咁樣。但係佢好介意咯，佢一直都唔肯。但係有其他高齡人士見過佢，就有形容過俾我聽嘅。即係話佢會周不時都喺你嘅身邊出現啦，即係話係咪？佢其實基本上都係喺我身邊嘅。係，即係你無論去到邊度，佢都會跟住你㗎。只要你帶呢個符管出街嘅時候，就算我唔帶佢咧，某程度上佢都係同我一齊，因為呢個好似係類似佢棲身嘅地方。咁點解佢又會一路要保護你咧？嗱，佢都有佢要行個路㗎，照計係咪先？嗰陣時師傅佢就有講嘅，佢話阿哥其實保護唔到你一世㗎，即係你同佢個緣分盡咗，佢自己會走。你知幾時？你留唔住佢，未知啊。係咯，因為我曾經試過以為唔見咗，即係成個符管唔見咗。係咁跟住，哇！我就好緊張咧，即刻打電話俾師傅道歉啦。即係一件咁貴重嘅嘢，我居然唔見咗。咁跟住後尾唔係喎，我聽到佢講嘢嘅喎，咁咪嗌佢啦。喂，阿哥，你喺邊度啊？你係咪走咗啦？咁樣咁佢又應我喎，又喺翻度，喺翻度。咁跟住發覺即係。其實係喺屋企某個角落咁樣咯。嗱，好多人有比較啲幾又唔可以話係低層次嘅問題嘅。我相信佢哋可能對靈界嘅嘢咧，或者佢哋聽我節目係比較初級班啲啦嚇。佢話點樣溝通啊？人哋係泰國軍人嚟嘅喎。嗱，呢啲問題咧，即係聽到我節目3年嗰啲就唔會再問㗎啦。不過可能有啲 Facebook 嘅朋友咧係啱啱初階聽啦，咁你真係要解釋下啦嚇。其實同靈體溝通咧係唔需要講出聲，同埋係冇言語嘅障礙，因為我哋係用腦電波，即係類似腦電波啊、心靈感應呢一類。咁佢同你講嘢，你亦都唔會話好實在咁聽到佢把聲，你係會 get 到佢嗰個意思咯，即係可能喺你個腦入邊突然間飆出嚟咁樣嘅。好啦，你要揾嘢保護我哋。正常嚟講，我都契黃大仙啊，揾觀音啊，係咪先？天后娘娘，即係正常都要咁有個神明啊。但係你而家揾咗隻鬼喎，其實係即係點解你唔願意揾一個神保護你去揾隻鬼咧？其實呢個好大疑問嚟㗎，係咪咧？因為我細個嗰陣嗱，即係我唔係話去否定其他人嘅宗教，亦都唔係話去得罪佢哋定係挑戰佢哋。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佢哋嗰個幫助喺我身上唔明顯，咁直至到我叫做遇到阿哥啦，咁因為佢帶俾我嗰個作用啊，係非常之明顯，即係我係有冇救過你喺啲好危急嘅時候？點樣有冇救過你呢啲？有冇啊？未至於。我淨係知道咧，即係我去
拍嘢咧，嗯即係我自己去嘅地方遇到嘢嘅話咧，佢係會鬧我嘅，即係佢話你自己去招嘢，你係唔應該咁樣做。係即係譬如如果係人哋嚟挑機咧，佢就大條道理咁可以同人哋打過啊嘛。但係如果係我自己走埋去嘅話咧，佢就可能道理上唔係咁通啦。係啊。OK 嗱，即係呢個你作為係一個心靈嘅點樣講啦，一個倚靠咯，我相信係咪？佢亦都好似真係實際上有啲咁樣嘅幫住你咁樣係嘛？咁其實佢升咗 level 㗎。係咩？佢有修練嘅。你覺得佢修練？因為師傅其實有講過佢係有修練緊㗎。咁應該前2年左右啦。佢已經脫離咗軌道，佢唔係大鬼嚟㗎啦，佢已經升咗 level 上去做仙。係。咁嗰個感覺係唔同，因為佢以前仲係大鬼嗰陣咧，係完全感覺得到佢企喺邊個位㗎。OK。同埋佢可能仲有一種戾氣啊。咁但係跟住慢慢，我又覺得佢又冇咁惡喎，因為佢以前好惡，同埋好嚴肅，佢唔講嘢。即係我同佢示好，因為啱啱初相識啦，叫做咁，可能同佢打下招呼啊，問候下佢，佢係完全唔應我㗎。咁跟住後尾我就即係譬如我沖涼嗰陣，咦？開始嚟料咯喎！我就會同佢講，我話你喺出邊等我啦，我入去沖涼啊。喂，你唔知㗎喎，你同佢咁講啫，嗰人真係企喺你隔離一路睇住佢沖涼咧？唔係㗎，感覺到佢企喺邊度㗎？係啊，佢真係企喺門口等我嘅。係。佢就真係唔會話偷望啊咁樣。係啊。咁你覺得呢幾年裏邊咧，個運氣係咪好咗咧？嗱，因為我哋覺得陰陽嘅嘢係唔應該貼近㗎嘛，但係你而家唔係啦，日日帶住佢。咁你覺得係咪真係唔同咗咧？係好咗嘅真係。我覺得係好咗，真係好咗嘅。做事方面係順利咗。OK。同埋咧，正話陳師傅有講過咒語㗎嘛。係啊。其實嗰陣時師傅咧都有教我4句咒語點樣用阿哥㗎。即係你一念咒語，佢就會出嚟。定係咩意思？嗱，佢嗰4句咒語咧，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因為佢話嗰個師傅就話我可能人哋第一眼見到我嗰個印象唔係話好好，可能覺得我生得好惡啊咁樣，咁就可能係一個咒語令到啲人覺得我係靚啲、可愛啲咁樣嘅。咁你快啲用啊！而家係啊，冇咁對我。唔係我咁對你啊！Facebook 有啲咁嘅人咧，係啊，你快啲用咒語啦，佢哋即刻會走噶啦嗰啲人。係咁，咁咧另外咧就係譬如遇到一啲即係真係好強，我覺得好危險、好危急嘅情況之下用，咁就叫做令到佢嗰個 power 係壯大佢個 power 去對付、去打咁樣嘅。明白嗱，當然啦，我哋會即係覺得好似好天方夜譚啊！呢啲嘢即係好多人嚟講係咪先？我諗你唔會同其他人你啲 friend 講㗎嘛，而家都唔會㗎嘛。其實冇嘅，因為咁多年咧，甚至乎我上咗嚟講咧，或者電話，其實我好隱晦，我唔講。即係甚至乎有好多人都會問：哇，你咁驚，你唔使揾嘢保護你咩？但係即係我覺得點講咧？即係我嗰陣時候我未想公開，即係唔想講出嚟，即係可能都會哇啲人哇佢啊有隻鬼跟住啊嗰啲咁樣，即係一定會有啲偏見，係啦，係好負面。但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即係 so far，我接觸泰國嘢，泰國嗰個力量係真係喺我身上係好有明顯嘅效果咯。咁我哋要尊重每一個人對呢一方面嘅一啲嘅緣分啦。我覺得係緣分啦，係嘛？係啦，即係就算你覺得嗰樣嘢係即係普遍人覺得話唔好或者邪門嘅，你又點知人哋喺身上邊嗰樣嘢對佢個作用係咩咧？係咪先？因為其實都有師傅建議我送走佢嘅，即係佢哋會話佢唔會無條件咁去保護你嘅喎，佢一定有攞你啲嘢嘅喎。咁即係當然當中嗰個條件我都知道，嗰陣時師傅有講，咁我係接受嘅。係啦，咁咪得啦，你哋自己一個交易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唔需要即係特登